佢識講英文㗎。佢仲要話好對唔住，我哋冇英文嘅 menu， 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咩咁樣咯。我哋4個，本身我哋想嗌呢個同呢個，咁但係咧最後就食呢個同呢個，跟住就又係你度嘅啦。啊有話你嗌咗嘢啊嘛？係啊2個。靚啊！佢咁樣裝住，係咯，唔係好甜。我覺得幾濃味喎，但係係咪我啱啱食咗？因為飲咗嗰杯嘢咧。可能啩。好，介紹下。呢個係一個呢個嘅粉嚟嘅，佢話有2個汁㗎嘛？係啦，呢2個咧就係放呢度嘅。哦 OK。跟住咧，加唔加就好難。好似 BBQ 嗰啲味咁樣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呢個。啊呢個係放呢個，覺得咯，好似好好食咁樣嘅。好差嘅。好啦，我哋試下先啊，試完先講啊。呢個好好味啊！佢湯有啲節瓜味咁樣嘅，跟住之後個粉係腍腍地啦，啲肉係腍嘅。好味都好味，個湯係好好味咯，啲粉係入味嘅喎。跟住呢個咧，呢個佢本身就食咧就好似腸粉嘅，但係就好薄起嗰種腸粉。果粉。佢有啲肉鬆咧，跟住加咗呢個汁，呢個汁又係甜甜地，幾好食嘅喎，其實。肉係超香喎，勁多芝麻喎！你而家個面都係呢啲嘛？我成面都係芝麻，早啲講啊，唔該。呢個應該係豬肉喎，我超好食喎，啲肉又係好腍，辣好好味咯，即係好濃味，得嚟唔辣咯。好正喎。其實暫時我哋食到而家都覺得啲嘢都好好食。You can buy half or whole, depend on you. So look at the spoon. Just can touch this one. Yes。 So pretty。Maybe enough. Yes, sir. So you can all it to your mouth. 係咪真係正啲？Thank you。咦，又係百香果喎！我哋難逃佢嘅魔咒啊！我哋因為佢個 menu 上面有2個相嘅睇佢都似係芒果啊，唔緊要啦，一個朱古力，一個係百香果。咁我食朱古力個試一試先。咁硬嘅，好屎嚟㗎。係好濃，有朱古力味。我呢個就幾好味喎，酸酸甜甜咁樣喎。因為咁細杯啱㗎啦，因為太多會好甜啊。啱啱食咗少少嘢，其實已經好飽。嗌咗2樣嘢，飽到咩咁啊？係啊，我哋本身諗住嗌3樣嘢㗎，係個店主同我哋講話，你嗌住先，唔夠再嗌。係啊，嚇死人啊！係喎，真係好濃咗嘅味。咦？係咪奶凍嚟㗎？個百香果阻住晒啲味。我就係有酸酸甜甜。啊！我食到啦，芝士 cream cheese 嘅味咯，即係芝士味。類似啊。哦，好好食喎個底，同埋變到百香果都百香果都好好食，其實變到啱啱只不過係成嘅底。 How it taste? Good. good。幾多錢啊？姐158000。158000人，即係幾多錢啊？我哋啱啱搭的士啊，跟住我哋話要去嗰個漢江大橋啊，跟住就喺度放低咗我哋。我就話睇到未㗎？我哋咁樣睇到條橋尾啊！好迷茫我覺得應該，我哋覺得啦，應該行到呢個位就差唔多啦，咁樣。好啦，我哋試圖過去啦，咁千軍萬馬。做乜唔係啊？好近嘅，哦，即係唔係佢條橋其實同青馬大橋差唔多，即係其實有車喺上面行嘅。佢冇得話我喺呢度放低你睇，咁就真係會死嘅。OK，咁即係我哋行呢條直路就可以去到啦，係嘛？我覺得係，但嗰條橋都係馬路嘅啫。我哋終於千辛萬苦過咗好多條樓梯馬路過嚟啦。呢一條馬路啦，跟住啱啱我哋企喺度啦，好耐諗緊點過咧，跟住一有人過咧，我哋又跟住過，其實都係恐怖㗎咋。係，我哋次次都係咁樣跟住人哋過，但係你睇下，靚到哦，你見唔見到啊？條龍啊！跟住咧，如果佢假日嘅時候咧，或者啲6日咧，係佢某一個鐘數就會噴火㗎啦。哇咁咪危險。唔係，真係火，即係好似嗰啲燈咁樣。哦，你睇下落嚟啦，噔噔噔噔，好似唔係咁嘅聲嘅應該。
哇，係粉紅色㗎個底，唔係喎，有好多顏色喎。同埋嚟呢個景點都好平咋，用咗10蚊的士錢到嘅。其實最難咧，真係唔知佢個標係點睇，但係總之好平啊！覺得近啲就懟咗5萬俾佢找，遠啲咁你就懟咗10萬俾佢找啦。佢話唔夠嘅就會，你記得，你記得，鬼係咁。見邊度啊？我唔肯定係咪呢架船，但係好肯定咧呢度咧係有呢啲咁嘅遊船服務嘅，大概1個鐘到啦。咁佢收咗你船飛，上面係有嘢食有嘢飲嘅，啲人話價錢 OK 嘅咁樣。咁你就喺呢個好靚嘅地方度食嘢啊，跟住遊下船河咁樣咯，都有嘢食嘅，幾好喎！真係一條龍咁啊！啱啱睇唔出係一條龍。唔係大家有冇聽到啊？呢個音樂唔係我配嘅，係佢呢度真係好有情調。係佢每一個呢個都有啲音樂咁走出嚟嘅。不過呢個河就唔係咁，呢個河定係河啦。呢個水唔係咁好聞咯。哦，OK，唔好行得咁近。仲有咧，我哋呢個 hotel 咧4樓咧，咁佢就係有得按摩嘅。本身咧諗住去另外一間叫 Charm Spa 咁樣嘅，咁但係因為佢閂咗啦，咁呢度就仲開緊。太早閂啦嗰間，唔知咩9點定唔知幾多收。係啦，咁呢度收費差唔多啦，都係30萬就1個鐘咁樣咯。係啦，全新嘅。哇！入到嚟嗰個按摩嗰間房咧，竟然有個大缸喎！哇！呢個咪桑拿嚟㗎？呢個桑拿嚟？啱啱按完上嚟啦。跟住個感覺係咧，其實真係要試下，因為佢同中式嘅按摩咧，係佢真係好多花臣，有腳，即係有用腳踩啊！嗰個啊！關節啊，跟住總之佢練得好正啦。係啊，會扯頭髮，真係以為冇晒頭髮㗎啦，但係其實真係幾爽。同埋咧，呢度啲女仔係真係堅靚，勁靚，身材勁正。跟住咧，我哋嗰個竟然識得講普通話喎，即係國語喎。哇！真係好靚，真係跟住猛咁同我哋傾偈啊！啲真係勁好啊！咧你練嘅時候咧，會猛咁掂到佢身體，佢好滑啊！好啊，好腍哇，好正。正啊！是但一間酒店，即係我哋咁樣是但揾咗間酒店嘅嗰個 massage 都好正。如果佢哋係咪正經㗎？因為咧，佢哋件衫好露㗎。啊，應該係唔正經嘅，我就話佢哋啲男仔咪好正咯，佢哋。但係問題係嗰個女仔係媽咪嚟嘅喎。係啊，佢好後生，但唔知點解已經有10歲嘅女啦。所以10歲嘅仔啊，係咪好複雜啊？係咯，好複雜喎，定係不嬲都係咁㗎？邊個話？即係咯，即係唔係性感就一定係唔正經㗎嘛？係咪先？係啦，可能咁樣就即係點樣送啲嘢俾你睇下，非常性再嚟咁樣。會唔會有男士試完可以話俾我哋知咧？不得不吐槽。你聽住。有個人一直煩你。唔係重點係，如果去睇啲宮廷劇啊，竟然咧係個女仔配晒男嘅，由頭到尾一腳踢。好正啊！我要睇呢個。我不想多說了。không muốn nói nhiều nữa. Lôi ra chém đầu. 我覺得呢樣嘢都幾緊要嘅，佢哋嘅呢個插頭咧都係同大陸一樣咯，所以用呢一種兩頭插就 OK 㗎啦。其實台灣都一樣，但唔知佢哋嗰個好鬆。人生第一次食越南嘅自助早餐，唔知又到底有咩食嘅咧？當然唔少得遊客必到嘅景點啦。錯咗傳説中嘅蝦先死啊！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啊！下一集正式邁向 Day 2。